咁你話啦，我個女婿啊，佢都係個正常男人係咪？佢話見到我，佢自己都情不自禁咁樣，所以咧我哋兩個即係話，如果係咁樣咧，就三觀有問題噶咯喎。如果情不自禁，即係兩個都有問題喎，即係兩個都有問題喎。哎呀，我哋咁諗住唔講出去，邊個都唔知啦，係嘛？所以咪諗住講出去，邊個都唔知，咁唔知，咁你而家咪知咯。係我知，你講出嚟咪個個都知咯，姐姐。我知係好唔道德，小圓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因為我個女佢唔係我親生噶，佢係我哋兩個領翻嚟噶咋。咁領翻嚟，咁點解又喺埋一齊啊？咁領翻嚟又點樣咧？領翻嚟你咪當個女兒咁樣嘅咩？咁你而家40幾歲咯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公佢嗰方面唔得啊，我嫁咗俾佢咁多年啊，40幾年啊，我係真係唔知原來男人啲滋味係咁樣噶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唔得嘅，咁點解你唔嫁過咧？你40幾歲啫喎。點嫁？你話40幾歲，仲點嫁？小圓姐姐。咁點解你唔早啲咧？點解你唔早啲改嫁咧？我想問你。我未同我女婿發生咁嘅事之前，我真係以為我可以成世咁樣過落去噶，真係噶，小圓姐姐，因為我真係忍得到啊！我忍到啊！我真係好重情義嗰啲人嚟噶，時間我唔知你講真定係講假喎。如果係咁樣嘅。真噶，我點會上嚟講假咧，小圓姐姐？咁即係話你愛上咗你女婿係咪啊？你嘅意思即係話，或者你女婿愛上咗你係咪啊，姐姐？唔好話愛唔愛嘅，反正只要我老公出去做嘢，或者我個女唔喺度嗰陣時，我哋兩個就會合埋一齊，即係同普通嗰啲情侶冇乜區別咁樣咯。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啊？如果咁樣嘅，我而家咧我就想同佢斷絕關係。咁咪斷絕關係啦。咁而家斷絕關係啦。咁你又話你喺度保胎嘅，咁即係點啊？我有咗佢個仔咯，4個幾月啦。咁點解你會有咗佢個仔嘅？其實我覺得好好奇嘅喎。咁你個女咪冇得生嘅，咪有個女嘅咩？我個女係領翻嚟噶，佢唔係我親生噶。你有個女問題，我知道你有個女問題係你都個女都咁大咯，點解你仲要有嘅？其實好奇怪，我覺得。小圓姐姐，我一次阿媽都未做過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一次真正做人阿媽我都未做過，咁後邊呢個又係仔嚟嘅喎。係啊，我真係好想生翻呢個仔落嚟啊！你話啊，我依家又想生翻呢個仔落嚟，我又驚俾我老公同埋個女知道，所以我女婿咧就叫我自己搬出去，佢你自己搬出去養胎咁樣，咁依家咧我就搬咗出嚟，我女婿咧佢就周不時咁樣嚟探下我，但係我女咧佢無意中佢又知道咗我哋呢件事，咁咪同我嘈咗一交咯。我個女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個女佢有個要求啊，佢要求我個仔啊，依家落咗佢啊，佢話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將呢件事同我老公講啊。小圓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依家真係好想要呢個仔啊，因為我已經46歲啊，我真係估唔到我可以再有 BB 噶。點解你唔改嫁啫？其實你可以有噶，你正常噶嘛，你可以嫁個老公咪得咯。你想有嘅你咪嫁個老公咪得咯。但我而家已經有咗啦，有咗我女婿。點解你唔同第二個有啫？咁你嘅意思即係你同我哋女婿結婚係咪？你準備？我唔係啊，我唔係話想同佢女婿結婚，我係想同佢分開啊！但係我又想生呢個 BB 落嚟，我又唔想傷害到我個女。對。咁呢個世界上邊有兩全其美嘅嘢嘅？咁你想點啊？咁你話你樣樣都唔想，咁你想點啊？你到底？你46歲你都未收經嘅？